Hello，同大仙有緣嘅網友你哋好，大仙靈籤堂嘅目標係弘揚大仙嘅靈驗，有求必應，警惡除奸。有事要問係免費嘅，絕不收費。想人生順境，事事亨通，就要敬拜大仙啦。咁呢段片又係講翻啲唔係幾好嘅事情啦，就講咧呢個韓國啊啲影星啦吓，嗰位金秀賢啊，同呢個已經去世嘅金賽綸啦，嘅事件嘅，我話說都好多 YouTuber 講啦吓，咁我都話啦，大仙嘅籤啦，可以問翻點解會有啲咁嘅事情嘅咧吓，即係可以睇翻啊，咁咧嗱呢支籤咧嗱又係真係又係講到呢件事件嘅。呢支籤咧就係94籤我記得啦，另外一個名咧，佢呢個名有呢支籤有兩個名嘅，佢就係一支中平嘅籤，佢呢支籤兩個名咧，嗱其一個咧就係一屈難藏兩虎兒，係啦，我記得啦。咁另一個名咧就係呢個艷公遠走扶桑。咁呢支籤咧，我係好熟悉嘅，因為就話啦2013年嘅親朋戚友事件過後問翻就係呢支籤啦，問嗰間屋到底係做乜嘢事咁樣嘅，有啲咁嘅事情發生嘅，又求得呢支籤啦。佢雖然唔係一支下下籤，定係嗰4句咧都係唔係幾好嘅吓。嗱，佢個籤詩就係話咧，佢話一屈難容兩虎兒，乘風別嶺各棲枝，名山自守為巢穴，可免傷殘後悔遲。嗱，最緊要就係第4句如果基本上咧，佢都話呢個一屈啦，即係嗰間屋啦吓，兩個人入住啦，咁兩個都係勁猛吓，唔用得噶，唔可以一定會有事情發生嘅，咁真係啦。咁嗱呢個。不過呢單佢呢兩個人物啦咁好似都如果真係計拍拖就好似好多年啦唔似得我親朋戚友入咗嗰間屋咧好快即係幾個月就發生啦。咁呢個咧都好多年啦但係其實佢呢兩個咧都係即係兩個嘅相遇都唔係一件好事情嚟噶啦因為你過後你睇翻啦咁多年後啦即係個女嘅就自己自殘自 S 啦咁真係冇得講啦。咁其實呢位金秀賢啦咁而家都即係受到好多方面嘅即係同佢即係啲廣告嗰啲都同佢割席啦，所謂係嘛？咁又傷啦咁我要賠錢啦，要成咗傷噶嘛嗰個咧就自 S 咗啦即係就後悔都太遲啦係嘛，就自 S 咗，仲要喺正個男仔嗰個生日嗰度嗰日先嚟自 S 控訴咁咧呢度嘅細節啦都係講呢個紅拂女求驗客同李靜嗰啲嘅咁大致都唔講啦。有興趣你哋自己 Google 翻支籤去睇啦咁咧佢講翻呢度啦，佢話佢解籤咧就話正所謂咧一山難藏兩虎，倒不如知機另覓山頭棲身，各有各的環境，這樣可以避免兩虎相鬥，必有一傷的命運了。凡事總要知機，預先退避，不可勉強去做咁咧，同埋呢度講咧，佢話唔可以放埋一齊嘛即係聽啲 YouTuber 講啦，呢個金秀賢咧就開咗好似公司係嘛，就嗌埋呢個金賽綸入去，即係入去公司度做啦即係大家放埋一齊啦咁你係咪唔好啦係嘛？而且佢哋咁多年啦，可能都即係半半同居咁嘅啦係咪？就算唔係日日一齊咁，都我覺得都係半同居嘅啦係嘛？咁咧，所以咧一屈難藏兩虎兒就算個女仔唔係話個性好猛嘅，咁但係總之即係佢哋根本唔係一個好嘅配搭咁所以都係會
正係自相殘殺㗎嚇。你表面睇落去溫溫柔柔咁啊，咁佢既然都過後可以做翻啲自己搞掂自己，仲要喺你生日嗰日特登嚟做嘅，即係擺到明係控訴你啦。咁咧計正嗰個佢嗰個脾性啊嚇，都唔係嘢少㗎啦啊！咁啊呢個男嘅咧，亦都係啦，表面睇落去，咁耳雅溫文咁啊，其實啊都係絕情絕義啊嚇，一樣都係噶啦。佢哋呢度話咧嚇，求得此簽者咧嚇，兩人謀事必不成啊！嗱，兩個人同埋一齊工作啊，即係共事啦，共謀共事啦，必不成。即成亦難得長久，和衷共濟，又要審度時勢方可舉行。如苦之待有風，乃可分居別處。如此彼此可免相殘矣。呢個靈籤呢，空中又似有吉，若能隱隱讓人，則可以轉禍為福，不可不知。呢度講翻呢，嚇，空中就似有吉啦嚇，若能隱隱讓人啊，則可以轉禍為福啊，不可不知真係好可圈可點啊！即係有啲書話講啦，計正個女仔就唔係話想咩嘅，因為咁耐都冇爆啲嘢出嚟係嘛？咁佢話爭好多錢好多成咁但係個男仔咧又好似話用公司名出信即係追佢還咁，要佢一次過還向佢求救，佢都唔理佢。咁其實即係兩個都即係各有各嘅問題係嘛？咁但係如果即係兩方都做得好啲做得和氣啲即係唔好咁樣咧嚇，咁應該呢個事情咧就唔會變成咁樣嘅嚇。咁你都講到明啦嚇。即係個男仔如果做得好少少，幫佢或者幫佢乜嘢，咁呢個女仔好似有另外一位韓星話肯幫佢噶嘛，佢唔接受，佢話要自己。咁你如果自己退一步，俾人幫下，咁你向佢慢慢還，咁就好過而家咁樣啦，係咪先？所以就係即係點行錯一步咁就滿盤皆落索啦，係嘛？所以真係好可圈可點嘅嚇呢度。咁佢咧睇下先，講嗰啲籤詩運勢啦嗱，澤又有礙啦，就有妨礙啦，即善就會昌咁兩個唔知有冇即善啦，各自各唔知有冇積福積善啦，唔知佢哋啦。財又難得啦，咁如果純粹睇個女仔肯定係財難得啦，係嘛？咁如果呢個過後又要賠錢賠性嘅，咁都係財難得啦。如果婚姻就不祥，嗱佢個祥咧係詳細個祥，就唔係吉祥個祥。咁不祥，咁不有個不字都係唔好啦，係咪先？謀望事枉商量謀望事枉商量佢向佢求救冇得傾總之係枉商量咁咧睇下先，講流年雖然唔太好，但能夠知機就可以逆流而上。咁呢個男仔嗰啲做法亦都唔知機啦死最先唔認，死命唔認，咁過後俾人越放越多證據，咁你不認又還須認啦而家又話要約人阿媽傾啦，咁係咪唔知你哋傾乜啦我感覺你話唔係錢嘅問題就假嘅唔係有咩傾啫，係咪？錢能解決的就不是問題啦，係咪？事業唔好只管埋頭苦幹，多留意埋頭苦幹，多留意外界尋求突破，另覓新發展。呢度睇翻呢個金秀賢呢度點啦？即係睇佢嗰個形勢。我覺得佢嘅形勢又未至於話衰到貼地嘅，我自己感覺就真係好難講啦。因為始終係個女仔自己走去自咩嘛，係嘛？雖然話你唔係佢咁對佢點會乜嘢？咁但係喂，咁你個女仔自己諗唔通諗唔開又唔肯自己即係轉下自己個腦筋，咁你真係冇法子咁係你去自己尋咯自己了斷自己咁所以真係好難講啦，真係睇先。財富佢話咧
靈籤暗示咧，就要先破點小財，再改善收入喎。我硬係覺得呢個金秀賢有啲轉機嘅啊！睇下先，自身切忌去爭執訴訟啦嚇，遠離小人啦，女子與小人啦。哎呀，外母即係個女仔個阿媽又係女人啦，小人啦，即係女子與小人為難養也啊嘛嚇，要盡力保護自己。唉，睇下先，家底絕不容許第三者介入，否則咧冇幸福可言。咁啊！之前佢同呢個姓金嘅拍緊拖嗰陣時，好似又追有個咩徐睿知啊，係嘛？徐睿知啊，呢啲真係唔知佢哋扭扭舊舊啦。姻緣睇下先，愛情有阻滯，寧願退避，都莫與之爭風呷醋。咁嗱，如果個金賽綸知道佢同嗰個咩徐睿知有少少即係咩嘅，咁啊可能又唔高興㗎，係嘛？總會有㗎啦嚇。咁所以佢哋當時嗰啲咁嘅情塔嘢，我哋真係外人不知咁多啦。睇下先，唉，明月不要請英雄，留得青山在，不怕冇柴燒啊！咁喺呢度睇下金秀賢佢自己點樣運作啦。哎呀，呢度即係我總感覺佢又唔會真係衰到貼地嘅，真係。雖然唔係話真係好人係咪？但係感覺就總之唔會話衰到貼地啦。你都講到明啦，留得青山在啦，唔怕冇柴燒喎。睇下先。講友誼能夠忍讓、互相尊重、彼此分享咁啊！但係就係大家都冇做到啦，我深信兩個都冇真係做到呢樣啦。暗示風水暗示有地要另遷可能呢個金秀賢住間屋風水咪幾好啊。恐小人口舌，咁而家都多㗎，梗係多小人口舌啦事關你呢單唔係好事嚟㗎噃，係嘛？天時風雨不合意，有害就要迴避啦。出行咁即嗱，佢勝在呢個司籤咧又唔係衰到最衰嘅下喎但係傷殘，有傷有殘，咁呢段真係應驗咗啦，發生咗啦呢個女仔要自己了斷自己係嘛嚟控，即係用呢個自 S 嚟控訴啦。即係如果你話信嘅一早即係有好感有咩都問下，喂，我好唔好同佢發展先？即係如果你當時當刻真係咁好彩，一收到呢啲籤一睇，都係唔好發展啦。即係你話係咪完全唔可以咩來往咧？咁當然唔係啦，係嘛？但係都總之唔好咁入肉入心先咯，係嘛？即係可能長啲了解先咯，係嘛？唔使一碰就打得火熱咁啦。但係好多時就係㗎啦，咩叫蜜月期係嘛？一見到好似好甜蜜咁啦，對下，真係即係而得對方，快啲唔好出現在自己眼前啦！即係好多時現實就真係咁樣喎，唔到你唔信嘅。所以就我真係好希望咧啲有緣人即係你哋特別就係啲年輕人因為年輕人你仲有好多世界噶嘛，係嘛？即係你自己行錯一步咧你就滿盤皆落索啦，係嘛？咁我真係以我嘅人生經驗我如果早啲信咧，我都深信唔係咁樣。不過而家都唔錯，有大仙睇住我，知足常樂夠使夠用OK 咁咧，所以我都好盡心盡力希望將大仙嘅籤講俾大家聽希望咧有緣嘅人你信你去問你照住去行，咁咧行出一條自己嘅呢個好行嘅路